No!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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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exhausting. Yes. 你想唔想知道架車如果 header 直出幾大聲啊？我都未試過，而家試下撻車先。係好大聲，係好 Q 大聲嘅。而家係1點半，我11點開始嘅，我淨係拆咗條 exhaust 出嚟啫，我都仲未開始拆我個波箱出嚟。我塊面已經咁啦，我隻手已經咁樣啦，手已經咁啦。講下我買咗啲咩翻嚟換啦今日。呢個 OEM clutch kit 咧。Pressure plate, blowout bearing。咁咧，但係咧，我就另外買咗另外一個 pilot bearing， 因為呢個冇牌子。網上面嘅人一般都話呢個係中國大陸嘢，就會好快打柴嘅。咁所以咧，我就想買咗個 SK 啊，呢個係 Made in Japan。換 clutch 嘅時候咧，通常都會換埋呢個 rear main seal 嘅。咁因為你拆得咁大台嘢，咁你梗係換埋嘅。Transmission oil 方面咧，美國人咧嗰啲 forum 啲人咧，而家好中意咧就去用呢個 Ford Motorcraft 嘅 transmission fluid 嘅，咁就係啦，唔知點解咧。總之大家都話好用，咁我不嬲都係用緊呢個換，我換過噶啦已經，所以我知道佢係轉波係轉得幾順，咁所以係會繼續用啦。呢套嘢就大概好似120蚊美金啦，咁啊計埋呢個好似10蚊啦，呢個好似30蚊啦。咁另外咧，我亦都喺 eBay 嗰度買咗一個 lightweight 嘅 flywheel 嘅，咁啊原廠係好似唔知18、19磅，呢個係9磅嘅。咁啊，左邊呢度拆咗3粒，你睇1、2、3。而家係4點36分，我整咗4個鐘，我先啱啱將最頂嗰2粒螺絲拆到，而家可以將個 transmission drop 出嚟。成哥，擰咯，細力擰少少。你望住我，你望住我，佢跌落嚟砸死我喎。輕鬆啊，係啊，然後整到啱啱係啦，有啲Good progress, huh? Right? Good progress, first time.
啱拆出嚟嘅 clutch， 一啲 live 都冇，一啲都冇 ，bare metal。Oh my god！ 呢個 pilot bearing 個聲真係好難聽，個聲7個半鐘 into 呢個 clutch job， 原來係咁。我隻手好似咧，我有 tattoo 咁樣。呢個 pilot bearing 揼入去個新嘅 flywheel 嗰度。我攞翻一個一樣 size 嘅 socket， 就將佢揼入去。而家已經係8:03，天都黑齊啦。咁但係咧，我仲積住個 clutch 已經裝咗上去㗎啦。咁但係咧就要將所有嘢放翻埋一齊。咁而家出去買個漢堡包食先。Several days later. 終歸放翻個 transmission 上去咧，我都係自己搞唔掂嘅。但係咁啱有朋友喺隔離幫我用個 jack 翻上去，我喺個底度托住，我先搞得掂啫。如果唔係，我自己一個人都唔夠力托上去，即係咁樣瞓喺下面，個距離又咁細。我啊冇辦法用全力咁樣推上去。咁啊換完個 clutch 之後咧，咁啊通常說明書都有話嘅，叫你慢慢揸翻個500個 miles， 等個 clutch 同埋個 flywheel break in 咗，先好去扯高轉啊，或者去漂移啊咁啊 so far so good 啦。轉波都好順啦，同埋個引擎個反應係真係快嘅。我已經成為咗勇士嘅，我可以同人講我自己一個人喺個地下度換 clutch， 普通嘅工具，咁啊係開心嘅。如果下次再有機會要整 transmission 咧，我就會買過嗰啲transmission jack， 即係好似鉸剪咁樣會升上去，咁就可以自己一個人搞得掂啦。如果唔係，我都係唔會整嘅。